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ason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習慣？打個譬如，夜晚煮完飯，咁啊可能係煮多咗啦，食唔晒啦，又或者係煮定多啲，預備聽日返工帶飯。咁啊，以前呢，通常都阿媽會教落噶啦，啲嘢煮好晒，攤凍啲先，再可能包保鮮紙啊，或者包翻張微波爐嘅嗰啲保鮮紙，再放入雪櫃。嗱，其實咁樣呢係錯嘅。嗱，嚴格嚟講呢，就係以前咁樣做係啱嘅。咁但係去到今時今日2025年呢，就唔係太啱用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就係你將啲飯餸，點解用疊字嘅呢？唔知點解。總之啲飯餸啦吓，放喺台面攤凍一陣，就係呢一陣，啲細菌就會好快咁樣繁殖。嗱，咁點解以前又冇問題呢？嗱，因為喺大概可能上個世紀啦，以前啲雪櫃就冇咁犀利嘅，冇而家啲咁高科技。如果你將啲比較熱嘅食物就咁擠落雪櫃嘅話呢，有機會令到整體嗰個溫度呢係會上升嘅。咁以前雪櫃個製冷能力就冇而家咁強啦，咁所以雪櫃一發覺唔夠凍，就會泵大個壓縮機，咁有機會令到佢負荷過重嘅。所以以前啲阿爸阿媽或者年長啲嘅一輩呢，佢哋都話啲嘢食要攤凍咗先放入雪櫃。咁主要原因都係保護翻個雪櫃啦，同埋慳電嘅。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，而家啲雪櫃一製冷嗰個效率就係非常之高。當你諗住攤涼少少先比較安全啦，嗱，其實啲細菌呢，由大概7度至到60度之間呢，就已經係不停咁樣瘋狂成長噶啦。咁當然係有根據啦。一啲微生學嘅研究指出，當食物嘅溫度喺呢個7度至到60度之間呢，細菌，例如啲三文治菌啊、金黃色葡萄球菌、大腸桿菌呢，就可以每20分鐘呢就翻倍繁殖。如果喺室溫度放超過2個鐘呢，其實就已經過晒啲安全線嘅啦。有啲甚至乎放超過4個鐘，就算你再叮翻熱或者係興翻熱佢，你都唔可以完全消除晒入邊嘅毒素嘅。咁所以簡單啲嚟講，如果你等佢攤涼咗先放入雪櫃呢，就基本上係同啲細菌開 party 冇分別嘅。咁所以正確嘅做法應該係要點樣呢？就係等啱啱煮好咗嘅食物，大概降翻50至60度度啦，即係你摸到佢仲熱嘅，但未至於好辣手。其實咁嘅狀態呢，就已經可以放入雪櫃嘅啦。如果係煮咗好大份、好大煲嘅話呢，就建議分開幾份，即係細份。咁呢就可以令到啲食物放入雪櫃嘅時候呢，就降溫得快啲。咁同埋你要確保呢個雪櫃係低過5度啦，起碼。同埋你拎翻出嚟再翻熱嘅時候，就唔好諗住叮翻去暖暖地就算啦，起碼都要過翻75度先至可以殺晒所有變形細菌。嗱，咁所以啦，大家為咗安全起見嘅話呢，由而家開始起，咁啊記住啲嘢食熱放落雪櫃呢係冇問題嘅，而且係更加安全添。咁啊，最好係煮好嘅湯或者飯或者餸啦。嗱，你 feel 到佢係熱嘅，咁但係未至於辣到要彈開隻手呢，咁其實已經可以放得落雪櫃噶啦。咁如果屋企人話唔得，以前不嬲都係凍冰冰攤凍咗先放入去，冇事冇幹啦，我哋食咗幾廿年都係咁。咁你不妨俾呢條 podcast 佢聽下。現今嘅科技同幾廿年前已經唔一樣噶啦，雪櫃都先進咗好多，所以唔需要好似以前咁樣攤凍咗先放入雪櫃嘅。如果你仲唔明白嘅話，咁你舉個比較簡單啲嘅例子，好似你買咗一盒牛奶或者鮮奶翻屋企咁，因為啲牛奶鮮奶係經過高溫消毒，然之後再真空包裝入去，咁所以佢唔擺落雪櫃冇問題，因為已經確保入邊冇細菌啊嘛。但一當你開過盒奶，不論佢有冇個蓋可以擰實都好，你都可以擺落雪櫃嘅。原因就係因為喺室溫嘅時候，細菌就會好容易滋生，同埋好快速咁樣繁殖。所以換句話說，基本上大部分煮過嘅食物喺比較熱嘅狀態冇問題。一係你就要用一個極快嘅速度，令到佢嘅溫度降到攝氏5度或者以下。咁所以我頭先所講嘅並唔係冇道理嘅。咁當然如果你問我，最好就梗係唔好食隔夜餸啦。尤其是可能某啲蔬菜類，如果你煮完之後放落雪櫃隔夜，雖然你可能都係熱辣辣放落雪櫃，但係隔咗咁耐係會有唔同程度嘅毒素產生嘅。咁我都明白都市人好
好難做到話餐餐清，日日煮，唔留隔夜餸。咁但係都希望大家知道，咁樣做可能會比較高嘅風險，可能會食物中毒啦，或者長期食咗呢啲唔同嘅毒素或者細菌，對自己身體健康有影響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注意啦。嚟緊一連幾集會同大家講一啲關於飲食上嘅習慣，大家以前或者係不嬲都覺得冇問題啊，不嬲都係咁噶啦。其實原來背後大家一直都做錯緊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嘅話呢，就不妨留意我下一集啦。好，我哋講住咁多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We are aiming to here. Second home. Stay here. We are really happy. We love Malaysia very much. Yes. 我喺馬來西亞一個過客嘅身份，我都可以咁睇你唔過眼。我喺馬來西亞，簡直覺得自己好似個傻仔咁依家。男人係兩味嘢嘅啫嘛，食飽瞓女。請問你馬來西亞有咩俾我玩啲？